OK。啊。唔識聽啊，啲韓文。夜機，我哋夜機又要飛啦啊！話咁快幾個月咯喎，未夠半年，又飛一次。第一站首爾，一切順利啊，順順利利，希望夜晚舒服啲啦，上機可以瞓下覺，第二朝就到啦。我哋今次行李都唔多啊，就咁搞掂，輕鬆上陣啦。入閘噶啦嗱，安檢嗱，仲有好多食肆嘅，媽咪見到未？啲食肆呢個水族館點解冇開嘅喂？我哋仲可以揀嘢食，不過未餓咧，係咪？以前冇噶呢個嘢，三文魚啊，三文魚回流啊，呢個圖係三文，整咗個咁嘅一個生態動物園。哦，咁樣嘅隻熊，我哋就坐依部機啦，上緊貨啊！我哋媽咪。我哋隻機喺度幫我哋上緊行李啦。慢慢咧，唔使咁快機，唉。呢咕嚕啊，唔識聽啊啲韓文，滿滿的人啊。哦，真係咁鬼前嘅，你呢次派啲座位，睇下有咩啦？韓國餐，魚米飯，呢啲係黃油餅乾，呢啲係生嘅水果，一個包仔，紅酒，呢啲拌飯 ，OK。可能麻麻地啊。呢個係韓國泡菜，我食嘅。魚都 OK 啊，魚。呢個都試下隻魚。都唔識玩啊呢啲，我乜都試下佢啊，汕頭嘢，呢啲嘢都試下佢。唔係 wasabi 係嘛？咁大支辣死人咩？有啲鹹，有啲辣。硬係怪怪地啦，反正啊，唔理佢嗱，怪怪計計，都係啲日本嘢好食過，好過韓國嘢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同啲上海華東文化似似地嗱，蝦餃嘅泡菜。沙飯啦，應該是，加埋呢啲，撈埋啲飯，撈埋湯係嘛？一紅酒得唔得啊，媽咪？哇，又幾好入口喎嚇！我都係擠啲嘢落去先得，加啲料太淡啊！呢啲清淡啊就係。繼續前行啦，第一站安全到步啊！第一站，唉 ，OK， 耶，see you later，see you later。